可以分享翻我哋2.0嘅時候，我哋做咗個演唱會啦，1.0啦，2.0啦。我哋好中意喺我哋自己嘅表演入面揾一啲共同語言啊。1.0嘅時候呢，我哋因為喺 opening 嘅時候，我哋要唱側田嘅一首《Vola》，入面有個歌詞係 Girl 咁樣嗌出嚟噶嘛。跟住我哋每次一排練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好似 Girl Girl， 即係大家都喺度好似一個號角咁樣啊。咁1.0嘅時候係咁啦，咁2.0我哋又揾咗啲咩一齊玩呢？我哋就係船子咯，我哋排下舞，本身嗰個位應該係要4個人輪住 freestyle 嘅，跟住無啦啦，因為嗰日心情好好，跟住開始喺度就打船子啦。如果大家唔知道咩叫船子嘅話，我會形容係一個類似筋斗嘅嘢啦，係啦，即係嗰個。咁你諗下，我哋後尾係我哋4個玩下，玩到係連 dancers 都一齊去做呢件事，所以個排舞室係好熱鬧。而我哋見到大家都玩得咁開心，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係最滿足嘅。